Fred 鄭俊弘，一個好大嘅榮幸，可以嚟到呢度同大家分享。其實自己人生經驗都尚淺，所以希望可以用到我少少嘅經歷，希望可以同大家分享少少嘢。多謝多謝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喺台上邊有男有女，有年輕嘅，有啲冇咁年輕嘅，都年輕，不過真係冇咁年輕啦。咁啊有高有矮嘅，咁矮就梗係我啦。其他啲差唔多個個都係高嘅，咁而且完全有肥有瘦啦。Sorry， 咁有好靚仔，有啲都幾好啦。咁即係有各種職業，年齡又唔同。Vancouver，哇，好靚地方，佢哋話，不過我未去過。係啊，好㗎，好靚㗎，啲魚鱗粉好食嘅。係啊。咁我亦都知道你17歲就開始想唱歌㗎，係咪？其實唱歌就細個開始嘅，唔知點解嘅。我記得屋企有個有支咪嘅卡拉 OK 機，咁我唔知點解攞起咗，開始發啲聲音，咁我覺得好得意。咁我1年班就參加 choir 啦，合唱團啦。咁我發覺我唱歌會俾一個好特別嘅感覺我，同埋一個好自然嘅感覺我。我好容易喺音樂上喺歌曲可以抒發一啲情緒出嚟，好得意，我都唔知點解。係咪 dopamine 發生咧喺個腦裏邊？可能都係，係咪？係啊係啊，可能其中一樣。可能係嚇。咁就開始對聲音產生一個好大嘅興趣，咁就俾我一種嘅滿足感，一種快樂喺度。咁就由細小學每一年至到中學都有參加合唱團，咁就好幸運同埋好感恩，因為我嘅屋企啊，佢可以俾一個好充滿音樂嘅環境俾我長大。我舅父啦，我舅父夾 band 嘅，咁由細到大都係聽 Beatles、聽 Elvis Presley、Carpenters， 即係聽晒呢啲音樂。你舅父都幾大年紀？OK 嘅，咁就係咯，因為有佢哋嘅影響咯。咁我11歲開始彈bass guitar 先。哦，11歲，咁我個手好細嘅啫喎，bass。好細嘅呀，好大㗎，同埋好大力嘅。係啊。係啊，同埋每次因為我 join 咗學校個 school band，咁我發覺哎呀好似好揾笨添，我揀咗 bass guitar，因為我又要即係人仔細細攞咗 bass guitar，之後我又要屋企人啊、婆婆啊、公公啊幫我托住個喇叭返學，係咪打鼓個就係攞住2支棍？係啊，幾輕鬆！我每次要練習啊，或者要出 show 啊，要出動好多人力物力咁樣去送落去。咁但係呢啲係即係屋企人嘅對我音樂上嘅支持，由細到大都係。咁嗱，譬如你想做個歌星都唔係咁容易噶嘛，係咪啊？有啲人就真係好咁巧咧，好似我嘅，其實係好巧，我好快脆就做咗啦。咁因為我喺香港係好早出咗身嘅，咁但係你做到真係點講啊？家傳戶曉嘅成名作係用咗好多年喎，係咪？好多啊，好多啊！即係我係又好巧妙咁樣就入咗呢一行。對我嚟講，歌手做音樂以前係一個諗法，一個 idea。以前即係諗做到就都幾得意啊，做得好。同埋我以前細個開始，我有個習慣，我就未知道有呢一個 theory 喺度嘅，叫做 envision， 想像你自己做緊啲乜嘢。咁我記得我嗰陣就每一晚會聽住張學友一個 cassette 帶，一個 live 嘅 cassette 帶。咁我會想像我自己就係佢喺個台上度唱歌。張學友。張學友。佢有一次同交響樂團有個 concert。咁我記得我每一晚都喺度想像我自己就喺台上度唱歌。好緊要呢樣嘢 ，imaging 係咪？係啦 ，imagine 咁就好似入咗我個潛意識。係，即係我係做歌星，我係張學友。係啦，着住嗰套西裝唱歌。咁但係就係咯，畢業之後就其實我係想做消防員嘅。哦，你又轉咗啦？係唔係轉咗？因為都係一個即係張學友冇咗啦。即係做音樂做歌手一個 idea 嚟嘅。咁啊即係 grade 12畢業，唔知道佢哋問我哋，即係先生問我哋有 career prep 嘅，你想做咩？我想做消防員啦，因為覺得好有意義。
好想幫消防員係我想救援。咁我跟咗一個消防局喺度做一個禮拜。嗯，咁做完一個禮拜，佢就話：OK，我哋加拿大嘅 requirement 咧，一個消防員咧就係、第一你要6尺高。哦，咁你都差唔多啦，幾多啊？唔係，我5隻9。你呢度嘅爭1秒，嗰度嘅爭1尺，係啊爭1寸咁樣，真係爭少少啊！真係，即係人生真係嗰少少。爭咗啲啲，咁就我冇消念咗呢個念頭啦。咁啊嚟咗香港。咁我哋好彩啊，其實。如果你嗰時飆多1寸，我哋就冇咗個咁好嘅偶像。或者一個好英勇嘅消防員。不過喺病毒入面都救唔到我哋啲火啦。不過亦都係可能有個英勇嘅消防員啦，係。咁就好巧合就入咗呢一行。我係畢業之後嚟咗香港，咁就參加咗香港區嘅新秀歌唱比賽。哦。咁就諗住玩下嘅啫，但係就入咗初賽。入咗初賽？嚇！我以為入咗決賽。入咗初賽之後就再入到決賽。哦，梗係入到決賽啦。其實今日我有以前華星嘅同事而家喺度，係佢有份揀我入去新秀，咁就咁啊簽咗唱片公司。係華星。華星唱片公司。哦，我都以前都係華星。誒，香港咪就華星。華星係啊，華星。咁就17歲嗰陣。係咯。咁我覺得自己掂好掂，唔做消防員都唔後悔啦咁樣。即係咁啊 OK 咯，搞掂咗喎。我做咗2個月嘅歌手，之後有一日收到個電話就：喂，你聽日唔使翻工。點解啊？因為之後先同你講啦。咁我第2日就頭條新聞見到華星結業。我都唔知道華星結咗業嘅喎。之後就開翻，咁就即刻又打回一個實啊！人生嘅實即刻跌落褲。咁但係你17歲嗰陣時候打擊好大。好大啊！真係，因為你尤其是你係一個好似個夢想成真嘅事，突然間咩話？唱片公司會執笠嘅咩？咁樣係嘛？係啊，好大。真係唔能夠想像，如果17歲真係好打擊好大。咁你點算呢？嗰陣時點樣安慰自己？冇啊！冇安慰。唔識啊！哦。唔識點去，但係就有一日就收到無線嘅電話，就問我有冇興趣參加訓練班。哦。真。好彩有無線。咁我就參加咗第18期嘅訓練班。哦。初都唔知對演戲有冇熱誠，有冇咁嘅興趣，唔知，我淨係知道唱歌。嗰陣入到去就以為一個歌手入去 TVB， 希望可以再做翻歌手。咁但係讀緊訓練班呢個過程，我又揾到我另外一個興趣，好大嘅興趣就係演戲。原來哦，你中意演戲？原來係因為我諗多德老師啦、羅國蘭老師啊，佢好似幫我開咗另外一道門。哦。咁我覺得演戲對我嚟講同音樂好相近嘅，因為音樂我可以透過一首歌曲喺台上同大家分享我呢一刻嘅心情，或者代入嗰首歌嚟分享。演戲我可以匿埋喺一個角色後面，去發揮我自己內心嘅情緒。咁呢啲係另外一個抒發，同埋都係即係藝術嘅一種咁啊，就喺呢度揾到自己興趣。咁啊喺無線就開始做啦。咁啊由最低嘅角色死屍啊，做茶客啊。我記得有一日我死咗3次，06通告咁就做一個清兵，係啦，之後就換衫做個民兵。之後再換衫做個村民，咁就係啦，由呢啲角色開始做，咁但係又好幸運，做咗2年到就開始有少少角色可以拍，咁我拍咗套叫做《青出於藍》啦，有《心花放》啊呢啲劇啊，咁但係
過咗嗰幾年就突然之間冇公開。冇公開，咁有冇人工收？有嘅，都有嘅，但係即係冇得計 show 啊。所以好辛苦啊，冇公開。你需唔需要杯水？冇嘅，你講多啲得㗎。咁差唔多一段半年嘅時間就停咗工，咁我都唔知點解。咁我就不如攞呢段時間我去進修下自己。咁我就翻咗去加拿大，我入咗一個叫做VADA Vancouver Academy of Dramatic Arts。咁我 take 咗一個 acting course 喺度。即係一間學校咁樣。一間係一個演戲嘅學校。咁喺嗰度我識到我一個professor， 我教授。咁原來佢係喺話劇、戲劇，佢有一個 masters 嘅學位。咁佢又開咗呢一間學校嚟教學生。但係佢拍嘅戲，佢做嘅劇集，你可能都未見過佢。佢可能都係做嗰個死屍，佢可能都係嗰個茶客。咁我問佢 Simon 佢名，你讀到 master 你咁高學歷係？即係碩士學位啊！呢個喺呢一個藝術嗰度，你做呢啲你唔開，你唔會覺得抵嘅咩？咁就即係係啦，係咯，你係咁。即係唔夠發揮啊嘛，係咯，呢個 no friend， 佢即刻 ban 咗我。佢話我可以讀到碩士學位，我可以開到呢個學校去教，其實嗰個滿足感係好大。永冇小角色，只有小演員。你再講一次，有啲聽唔到。永冇小角色，只有小演員。永冇小角色，只有小演員。哇，好大鼓勵啊！人生嘅説話嚟㗎呢句。咁我就咁佢又同我分享，你做每個角色，你就算你做一個茶客，喂，點解你要喺嗰度飲茶？你係咩人呢？你屋企嘅背景，你自己嘅學歷係咩咧？佢冇寫俾你，你咪自己寫俾自己咯。自己去做，藝術嚟噶嘛。你活生生一個人，你唔係淨係去嗰度一杯茶唔該咁啊走啦，唔係咁啊。咁就已經好似係叮翻着啲嘢。咁我帶翻呢一個新嘅體驗，就翻嚟香港。初都係做翻啲少少嘅角色，但係嗰個過程已經唔同咗。同埋我覺得身邊嘅人，導演監製都見到有啲轉變，所以我領悟到一啲嘢就係你自己嘅態度，你嘅 attitude， 你會點做到，你會感染到其他人，同埋喺嗰度你可以揾翻好多嘢。你嘅態度會感染到人哋㗎，只要你態度係啱嘅，人哋會睇到㗎。真係好犀利，即係學到嘢，真學到嘢，你唔需要完全講俾人聽你嘅態度，你嘅態度人哋會睇到。係啊，同埋呢個，我覺得呢個世界係你嘅世界嚟嘅。你點樣睇？你用自己對眼，你 perceive 每一件事，會影響到自己。你一態度一變，你全個世界都會變。我覺得就係經過呢個經驗，我學到呢一樣嘢。再講一次啊！呢個世界係邊個嘅世界？呢個世界係邊個嘅世界？呢個世界係你自己嘅世界。呢個世界係我哋自己嘅世界嚟嘅。你唔好俾其他人影響嘅。呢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容易俾人去 influence 到你自己嘅嘢。你想做嘢，你 set 一個目標，做少嘢，永遠最近嘅距離就係一條直線。如果你人discourage 你啊，講呢啲，你信佢咧，你就會轉一個彎。如果你唔得㗎啦，你唔好咁樣做啦。如果我又覺得係喎，如果咁做都唔係咁好，我會轉一個彎。咁你咪兜咗好多條路，你先去到你個最終目標。OK 啦，我立定呢個目標，我盡我自己最大嘅努力。你講啲乜嘢，聽咗就算，
好嘅我會接納，如果唔好嘅我會思考，但係我仍然都要向前行。咁你就唔會行太多嘅冤枉路，雖然都行咗好多。但係你問我會唔會即係 trade in 捱咗10幾年先至可以做到個歌手？我唔會，我都會揀翻我呢一條路去做，因為你學嘅嘢永遠係屬於你嘅。咁你嘅成名作咧《無名氏》，無名氏嚇，啲歌詞好犀利啊！好好，人海漂浮，無名氏太多。呢個係講感情，人生才重要。要唱佢咪唱啊，唱！我記得我收到呢首歌第一首歌咁係 Eric Kwok 老師寫俾我，林若寧填詞。我一睇到我都喊，即刻喊。瑣碎日子，少個被忽略時，純熟的台詞，誰又會入耳？我第一句已經唔可以練落去，因為太多嘅畫面喺度。我諗到我自己黐咗個頭套喺廠出面，係咁念台詞，係咁念台詞，係咁念台詞。你出去你做，可能幾秒鐘，可能都會錯嘅。係啊，因為即係頭先阿聰所講，做一個演員，大家係付出好大嘅努力，係啊，去做。咁就少少嗰幾句已經好打動我自己嘅心。所以呢首歌係對我係一個好重要嘅一首歌。係咯，大家而家聽咗要買唱片啊嚇，咪聽完就算啦。買唱片都要 download 嘅，download 咗都要 download 多一次。多謝晒你，真係嚇，陣間再翻嚟睇睇你點樣做香港嘅快樂。